消除行車震盪就要一套吸震能力高嘅避震，呢套就係 Koni 嘅 Speciality， 安裝喺呢一部 Tesla Model Y。蹬嗰下食嗰下咧，直情係好似冇避震嘣嘣嗱，依下嘣嘣嗱，我而家聽到車尾啦，係啦，就嗰個回彈就真係舒服喎。係啊，唔同㗎，冇傳到過嚟喎。係啊，跟住有啲仲有喎，佢係可以 keep 翻住嗰個操控感喎。即係你話劈彎嗰下咧，佢仲可以咁企身嘅喎，即係唔係話一般嗰啲避震冧咗就舒服啦。咁其實就到你操控轉彎嗰時，就架車就好窒啦。佢又唔係呢種嚟，即係佢其實兩樣都可以兼顧到嘅。真係唔同咗喎。係啦，我哋行下一轉啦，嚟緊。頭先行嗰啲爛咗嘅瀝青咧，佢嗰個震動咧，嗰個波幅就細啦。係。冇咁入心入肺啦，係啊，冇入心肺，冇錯，冇唔係傳到埋嚟啦。我嚟換之前，我都好刻意咧去感受一下，去 standard 係點樣，跟住到我而家再試咧，係OK 喎，好似普通房車咁樣。呢下呢個程長到呢下，係震盪，佢呢個震係好明顯係吸咗㗎啦。係。呢度最頻密嘅呢個震盪位，呢個連着到呢度。係啦，如果話吸唔到嗰陣時，真係全晒架車啊咁樣，乜都有。好明顯就個感覺係唔係硬式啦。係。車主體驗到 Koni 嘅 Speciality 吸震效能高嘅效果，對於佢部車已經有好大嘅改善啦，唔使硬食個燈啊！歡迎查詢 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。